嘅沐浴露，但係我哋呢個沐浴露咧好平嘅，叫山茶花芳香淨膚沐浴露，1500G 即係3斤。3斤，我呢個福利嚟嘅，你哋如果想買沐浴露嘅，佢好好用嘅，而且佢個味道好好嘅，你哋想唔想買？想買嘅你哋唔好走開喎，想買嘅唔好走開喎，因為佢好潤嘅喎，用過之後。好潤，好舒服，山茶花，然之後呢好抵咁大支，而且呢佢個質量好好嘅。嗱，如果你想要，我想100份啫喎，因為佢係清倉得100份，因為佢之前你上咗佢先啦，佢之前好似係29蚊9定係29蚊9一支嘅嚇，咁今日。佢喺我呢度清倉，剩翻100幾份，我就上咗佢19蚊9一支，咁大支嘅3斤裝噶，係3斤裝嘅沐浴露，1500毫升啊，1500毫升得100幾份。如果你哋需要嘅叫山茶花，好潤膚，唔係好香，微香，好好用。講俾佢知個生產日期。山茶花嘅嗰個花香。我等下話俾你知個鱷魚肉啊，你收到嘅，因為佢101份啊，有需要嘅話俾我知啊，邊度出產嘅？阿梁仔你話俾佢知邊度出產嘅？我呢度我睇唔到，因為得你嗰度有樣板咋。哦，咁啊死火啦！我睇唔到廣州啊，廣州木槿花抵到你爛啊，剩翻70份。嗱，仲有喎，你哋拍完之後，你哋咪走開喎。有用過我呢支乜嘢嘅，你哋準備上咯喎。嗱，你哋等等喎。呢個係非常之抵嘅福利嚟㗎，咁你哋自己搶啦呢個。嗱，你唔好走住，就舊年有人買過我呢一支精華液。